新屋留聲機，好，嚟到更上一層樓呢個環節啦，繼續有 Christopher 高志威嘅，今日帶到大家咧就走出去直播室，你話幾好咧嚇？對上一次咧好似都有2-3年之前啦，咁啊今日咧點解會咁特別咧？因為有嘢睇啊嘛。咁不如介紹我嘉賓先啦，好開心啦！今日請到嚟自 Tridel 佢哋嘅 VP of Sales and Management 有 Winnie 同我哋傾偈嘅 ，Winnie 你好 ，Hello Christopher 你好，真係好啦，走出外邊同你見面，我嚟探你啊嘛 ，Thank you。Yes. 嗱，講緊呢個位置咧，我哋身處嘅地方咧就係呢個 Royal Bayview 啊嚇。咁你話之前如果你有一路黐住新滿意屋嘅話咧，我諗5年前啦，有冇5年啊 ？2020即係 Covid 開始嗰年。哇！咁耐㗎 ，yes， 即係所以我連我都唔記得咗，但係嗰陣時就憑空想像啦，因為嗰陣時你話俾我聽 Bayview 啊，沿住 John 以北嘅一條街嘅 Royal Orchard 呢度咧，就有一個嘅西咁啊，將會係黐住呢個 golf course 嘅。嗱，聽係咁聽啦，你嗰陣時我哋喺我哋直播室裏面傾偈嘅時候咧，咁多年嘅新滿意屋呢10幾年嘅裏邊咧，都係講緊之後嘅嘢，唔係現成嘅嘢。咁啊，終於有機會咧見到啲現成嘢啦。咁我又唔係個個西我都去嘅，因為咧我就見到啲人哋 post 啲相出嚟嘅時候咧，我又好好奇，想當年我喺呢一個環境都好熟㗎喎，因為以前我嘅 high school 就喺斜對面 Thornley 啦嘛嚇，我唔知道有個 golf course 嘅，真係別有洞天，係真㗎嚇。嗱，同我哋講下呢個 exactly 嘅位置同埋嗰個西係叫咩名啊？其實頭先你揸車嚟嗰陣咧，我都喺度諗㗎啦 ，Bayview 大家都熟到不得了㗎啦，但係 Bayview 高爾夫球場好似揸車唔多望到咁。頭先你轉彎咧，係咪要揾一揾路 GPS 過嚟 Royal Orchard 嗰條路？所以嗰日約你嚟呢度嗰陣咧，都要即係俾少少 instruction 咧，就係喺橋底有一條路叫 Royal Orchard 咁啊，即係要兜個圈仔咁樣圈過去嘅。咁但係好多對 Bayview 好熟悉嘅朋友嚟到都有少少驚喜啊！所謂驚喜咧，就係佢有 tuck away from 個主要個 Bayview 咁嘈嗰條街嗰度，咁而去到一個有少少另有別有洞天。好啦，講高爾夫球場個名就叫做 Ladies Golf Club of Toronto 啦。咁我哋而家企喺 lobby， 你喺 lobby 一望出去，我諗你隻眼第一件事都唔係望 lobby 啲裝修係咪啊？係離遠見到嗰個大玻璃出邊，而家我哋見到呢一個草地。而家我哋一路行過去嘅時候，我就見到原來就係 exactly 就係黐住個 golf course，即係直情望出去成個 fairway 喺我哋而家我同你個眼前，即係 panoramic 咁。前面有人打緊 golf 其實係啊，你講得啱。喂，點解有男人嘅喂？好多人問緊呢個問題啊。其實嗱，講 Ladies Golf Club of Toronto 點解咁出名咧？100年前1924年嗰陣係有一批女士，一批 professional 嘅女士成立咗呢一個私人嘅女子高爾夫球場。咁佢100年前呢件事係好轟動嘅，到現時為止佢係北美洲唯一一個 private 嘅 Lady Golf Club。咁當然啦，所謂 ladies 係 membership 係 ladies 嘅，咁係私人嘅。咁當然啦，佢可以帶 guest， 咁即係話，所以點解你見到個男士打呢？呢個問題好多朋友都問過我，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吸引人嘅一個視覺享受咯。望住成個所謂 fairway 喺你眼前。我一嚟到呢一個 lobby 嘅時候咧，我嘗試用我個相機啦，咁一行出去嘅時候咧，就用一個最 wide 嘅 angle 去影。嗰個 wide angle 嗰個程度咧，我係影唔晒我前面個 golf course， 係拉到最盡噶啦，0.6，我係影唔晒嘅。而家我哋面對嗰個環境咧，就係咁靚啦。所以今日好開心，你嚟到現場嗰度同我哋一齊欣賞一下。不如我哋繼續行一行，睇下呢棟樓嘅其他地方。好，咁啊，我知道好多唔同嘅設施啦，同埋我最想入去嗰啲房間睇下，係咪即係同我現有嗰個標係一模一樣先？急不及待咧，一定要嚟到呢啲單位啦嚇！成等大廈幾多層啊？其實呢度咧係分開2棟樓。一棟咧就係12層高，一棟係15層高。咁但係而家我哋身處呢個位置應該係 ground floor。頭先入嚟嗰一層就係咁啦。嗱，好神奇。通常咧，如果你想即係視覺享受咧，梗係去到最高嗰啲位置。我絕對相信啦，我未有機會上到最高嗰啲單位啦，應該都係好靚啦，俯瞰住成個 golf course 啦。因為咧而家嗰個 golf course 係長一個 golf course， 一路延伸向我哋前邊一路延伸過去，就一路直接 touch 到去欣街嗰邊嘅。由 Bayview 橫跨到欣。好大呢個 golf course 真係。咁但係咧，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就喺 ground floor， 震撼程度咧，即係我唔係講笑。我哋一路行過嚟嘅時候咧，我哋未有個 brochure 嘅，你又俾個 brochure 我冇睇啊嘛。咁我頭先話，哇，即係型喎呢度 ，Seeing is believing 喎。跟住你咪攞本書，你太厲害啦！咁夠真，你咁啱得咁叫 exactly 就係你哋個封面就係寫 Seeing is believing。我真係有嗰個感覺，冇諗過嚟到一等 condo 大廈咧，嗰個 view 嗰個畫面係咁震撼嘅。同我哋介紹下呢個地下嘅單位啦。好啊，嗱，其實你頭先講得啱啊，你會留意到我同你都冇搭 lift。喺個 lobby 行下行下就行到嚟呢個位置嘅，即係 what's going on。Seeing is believing 咧，係以前未
exist 嘅一個機會嚟嘅。以前啲樓花賣嘅個速度好快，咁所以到棟樓起好嗰陣呢，已經完全去交樓啦，我哋冇法去睇啦。咁今日而家我同你企喺呢個 model suite 面前，嗱，等我哋開條鎖匙，一拱入去，好似你而家翻屋企咁，一開門入嚟，請進請進請進。OK。所以完全係 open concept 啦，我見到而家個廳，咁跟住咧，喂，呢個咩地方嚟㗎？呢個咁大嘅，呢個係 den 嚟㗎。嗱，你而家入緊呢間屋咧，我哋身處呢間屋咧係大概係2個房加一個 den，咁佢大概係1600尺度啦。咁1600尺2個房加個 den 咧，其實係即係幾舒服下嘅。咁你話隨便參觀下先，行一個圈先。我覺得最正咧就係個 den 咯，我好少見到而家仲有啲咁大嘅 den 咁啊，或者好耐以前 Tridel 嗰啲，即係我諗啱嚟到加拿大嗰啲幾廿年前嗰啲咧，都有咁大嘅 den 啦。因為你可以想象嗱，我哋好習慣即係買樓花嗰個年代咧，600-700尺咧係有房有 den 嘅。咁但係呢個係1600尺啊嘛，咁變得仍然係2房一個 den。你將佢放大咗，你睇翻頭先我哋而家啱行過呢個廚房嘅 island 咧，都特別大啦。特別大啊，係啊，再加埋 open concept 啦。見到咧係有呢度2個睡房啦，very grand， 同埋最正嘅地方係而家望嚟呢個睡房嗰個窗門咧，落地玻璃咧，直望出去咧，都係一個大大嘅 golf course。我講笑啊，你喺張床嗰個床頭嗰度坐喺度睇書咧，你望一望，你望緊咩景？我諗本書都唔係好吸引，隻眼望咗出邊，有出邊嗰個人喺度 tee off 緊。我覺得好正，你冇試過真係好似而家呢個位置啦，瞓喺張床度啦，望見就係藍天啦，見到啲樹啦，跟住同埋個 golf course， 你就係瞓喺度打側個身，你就冚唪唥望到晒。似唔似有個 Ravine 嘅屋企嘅 backyard， 但個 backyard 係無敵咁大。嗱，曾經有時咧，我去過另外一啲嘅，響溫哥華一啲嘅好細，咁又係話俾我聽，好正噶，黐住 golf course 㗎，係真係好靚，好震撼嘅。再加埋佢哋有山啦，我哋呢度冇山啦嚇。望埋去嘅時候咧，就發覺而家有類似嘅感覺，但係冇咁近咯。而家我哋淨係黐住個 golf course 嘅邊位。Christopher 嗱，而家我哋喺個廳嗰度咧，嗰個玻璃門咧，你趟一趟開，我哋一定要行出去 outdoor 嗰度 experience 下呢件事。哇，唔好講笑，呢度真係靚到咧，有少少震撼嗰個感覺。最正就係同頭先嗰個感覺都一樣啦，用我而家個手機一路影出去嘅時候係影唔晒。你即係有冇試過人坐喺個 backyard 嗰邊望出去嗰個環境咧，係睇唔晒。Chris 而家我哋坐喺個 patio 嗰度咧，即係有少少感覺，想開個 party， 想開個 outdoor party 喺呢度咧 ，wine and cheese 咧真係好正。講翻轉頭咧，所謂 seeing is believing。以前我同你都好習慣係用樓花去睇一個樓盤嘅，咁我哋一般嚟講咧都係中意高層啦，有 height 啦，有景觀啦。大部分嘅 client或者我哋嘅 purchasers 咧，好少會感覺到住喺地下嗰層嘅感覺。今日我諗我同你入到呢個單位望之後咧，有一個改觀。係啊，即係你如果你話去買樓花，通常啲人都未必會首先會揀地面嗰個單位，有好多種唔同嘅原因嘅。咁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好中意嘅，譬如我老人家，我梗係中意地面嘅單位咧，費事搭 lift 啊嘛。咁但係而家呢個唔係一個問題，係人都會中意呢個單位。原來咧仲有啲 secret 嘅，呢等大廈嘅裏邊咧，係有 basement 單位嘅。嗱，所謂嘅 basement 咧，應該咁講，你 Bayview 嗰條路咧係個 grading 唔係平嘅，即係佢斜嘅，變咗呢一棟樓嘅一邊係 ground 嗰陣咧，另外一邊佢一路 slope 落去咧，佢感覺上佢個 garden level 即係低咗一層，但其實佢行出嚟咧仍然係 ground， 只不過咧喺個 lift 嗰度撳咧，因為你可以想象一個斜坡喺一邊叫 ground， 另外嗰邊個 lift 係要叫另一個 level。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凹咗落去嗰種 basement， 而係佢嗰個 grading 去變，有少少似你住一間 house， 如果你 backyard 係斜落去嘅，咁你個 walk-up basement 係咪話係啦？咁所以變咗好多單位咧，我哋個 labeling 對好多 client 嚟講覺得，咦 Winnie， 我住喺 garden level，what do you mean？ Seeing is believing。咁而家我哋好幸運就係咧，大部分嘅樓喺交樓嘅時候咧，都有呢啲叫做現成嘅樓去睇到嘅。咁其實咧，即係點講咧？尤其是對一啲，唔好講住，不如落去睇睇先。好啊，好。好，落到嚟 basement 呢個單位咧，又係同頭先嗰個 ground floor 嘅單位咧一樣係咁吸引嘅。而家我面對住呢一個出邊外邊呢一個，亦都係望到一個無敵景嘅 golf course， 唔係真係 basement 嚟嘅，就叫做 basement， 開 lift 就咁 basement 啫。其實呢個先係真正嘅 ground floor unit， 頭先嗰個係高咗一層嘅。所以我哋點樣叫 garden level？ 你而家隻眼望翻過去頭先嗰層咧，好似覺得佢係2樓，但係嗰個都係 ground， 因為個 sloping 問題。係咁最主要都係嗱，你而家我哋唔使再喺個廳度花時間，直情行出去 terrace。
咧，你都覺得個 terrace 係似 backyard level 咁樣。係啊，咁所以呢一啲單位咧，我覺得就係好難語言去形容佢嘅。所以點解我哋會有示範單位？真係 seeing is believing， 睇到先係知道係真嘅。有少少似咩咧？我哋嗰啲 mature client 咧會揾嘅。如果我住 house 最好有 bungalow 啦，我唔想下樓梯，但我又想個 backyard 咧同我一望出去無敵咧，呢一種 garden level suite 咧就差唔多好似間 house 嘅 bungalow 嗰種感覺。哇，好正！真係唔係講笑，我解釋唔到俾你聽。就算而家可能我有機會咧，我 po 上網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其實講翻即係我哋5年前開呢一個流花盤嗰陣呢，對象咧就係諗好多喺 Thornhill、Markham、Richmond Hill 或者 North York 住緊 house 嘅朋友，係諗緊 smart sizing 啦，諗緊呢就啲仔女大咗，我自己間4房3車房用唔到咁多位置，我想住 condo living。咁但係呢一批客戶咧好有要求，需要嘅係棟樓裏邊有佢嗰個美麗嘅環境啦，同埋最主要咧係 size。咁所以當年我哋設計呢棟 Royal Bayview 嘅屋嗰陣呢，就會係大概係由1200尺到3500尺之間。咁你見到全部都係嗰啲叫 home size suites 啊。而家一眨眼就過咗幾年起咗出嚟咧，希望能夠有啲示範單位咧係俾大家去 experience 到，俾呢班 smart sizing 嘅朋友能夠望到佢將來想搬入去個 dream home 係點樣。頭先你話俾我聽咧，即係地面嗰個單位咧，頭先我哋入去睇到好靚嗰個咧，賣咗㗎啦已經。我頭先其中一個示範單位係問咗，不過仲有其他我將會加先搬過去嘅。Yes。OK， 不如咧時間關係啦，不如我哋帶大家落去咧睇睇 amenities 啊。OK。嗱，咁我而家喺 Garden Level 呢層樓咧，咁我鎖翻道門先，繼續一直行出去咧，隔離咧，嗱呢個你一見到呢度咧就係 party 房，dining room、library， 再加埋 outdoor， 咁你可以想象 holiday season 嚟緊咯 ，Christmas 已經 not too far away， 咁你請50-60人嚟呢度開 party 咧，有 indoor 有 outdoor。係啦，我啱想講啦，呢度有又係全部落地大玻璃啦，圍繞住成個 party room 啦，跟住喺出邊呢又推住啲大玻璃嘅門一出去咧，有晒 set up 喺度，有隻台喺度嘅 barbecue area 啦。嗱，你見到而家前面呢個 fireplace and lounge， 咁你 weather permits 嗰陣坐喺出邊，而你 party 喺裏邊咧，其實都幾舒服嘅。我好似聽講話啲住戶開始已經 book 緊 party room。唔係真係好靚好靚，你有冇諗過你屋企樓下嗰個 party room 或者屋企出邊嗰個 party room 係對住一個 golf course 嘅咧？就算你去到冬天落晒雪，又係另外一種嘅畫面，又係好浪漫一種嘅畫面。哇，落緊雪嗰陣時喺出邊咧，哇燒住個棉花糖嗱，唔知得唔得啊？即係我意思就咁幻想啫。咁但係我覺得真係好正啊！呢個地方。其實所有 amenities 即係9000尺，全部都係望住 fairway 嘅。我哋而家繼續向前面行，咁就行過呢度啦。我哋左手邊呢個咧就係個 gym 同埋 yoga room 啦。咁呢個我諗你都好熟悉，咁我就唔再行去啦。再向前行咧，2個 changing room 同你分道揚鑣，你行男士嗰邊，我行女士嗰邊，2分鐘後見。別有洞天啊！呢度。入到嚟呢度咧，哇！去咗一個好似 spa type 嘅一個嘅泳池嗰度嚇，個泳池都好似你頭先咁講啦，都係出邊望住嗰個 fairway 嘅。即係呢個就係冬天嗰陣時嘅享受，喺裏邊浸緊 hot tub， 浸緊泳池，然之後就望住出邊，夏天望綠樹景，冬天望雪景，又有按摩浴池啦，跟住又有泳池啦。咁但係呢度人唔多嘛，即係你話2棟樓裏邊都唔好多單位。2棟樓咧，每棟樓咧都係有幾十個單位，加埋係170個單位到啦。2棟先加埋170。2棟加埋170。咁即係換句話嚟講，裏邊呢啲單位咧，全部都係好大啦，1200尺到3000零尺，大部分嚟講都係2房。咁所以你見到住戶人口咧，應該密度唔係太高。咁而家入嚟住呢啲人咧，我又想知啦，基本上係90%以上已經掃到㗎啦，已經係。咁但係如果而家再有人嚟問咧，講緊1200尺啊，講緊都係200-300萬單位以上啦。最貴個單位可以去到幾多錢？而家我哋手頭上所仲有嘅單位咧，大概就由1500到2400尺到嘅，咁售價就2.6個 mil 到3.3 mil。係先，咁即係而家入嚟嘅買家咧，我哋真係好有興趣喎。即係而家多數聽我哋節目都係識講廣東話啦，即係譬如中國人咁，會唔會都幾多下有興趣嚟？因為以前住喺 Bayview John 呢度都好多中國人噶嘛，講廣東話，香港舊移民嗰批啦。即係你講得啱，就係移民咗加拿大一段時間嘅，佢哋即係比較係中意 Thornhill area 或者係 North York area。咁但係呢一批人士咧，講時咧仲好 fit 嘅，即係話咧佢唔係一定話今日就行唔到樓梯要搬上，唔係上樓嗰隻。但係我可以 foresee 就係佢哋知道唔係成日都會揾到一棟樓個環境係自己咁中意，而喺你個生活圈個區裏邊。因為好簡單，我有啲客戶睇咗我downtown湖邊嗰啲咧，哇正到痹。咁但係問題，喂 Winnie downtown 我仲係905人嚟㗎，你呢一嘢叫到我搬咗落去，我啲仔仔孫孫，我有少少問題，我打麻雀嗰啲麻雀友唔喺下邊，咁所以要喺你中意嘅
社區裏邊，譬如話 Bayview 亦都好多人 embrace 嗰條街嘅氣氛啦。咁要揾到一棟有呢啲環境嘅樓咧，應該就比較難啦。見到頭先出入都有一兩個係應該係講廣東話咯，我聽到啊，可能係收緊樓啦，而家係咪呢段時間係咪？發覺都唔少，好耐以前嚟咗加拿大嘅啲香港人咧嚟呢度買，會唔會係佢哋會特別中意 green 呢個？會㗎，嗱，溫哥華有山啦，我哋 Toronto 冇山啦嚇。咁但係譬如 Toronto，你話望緊，當然有啲人會中意住熱鬧喺 downtown 嘅區，咁呢個係唔同一個 group 嚟嘅。咁咪發覺 smart sizing 嘅 mature crowd 咧，一般嚟講會好中意水或者係中意 greenery。咁但係 greenery 有幾種啦，譬如話我哋有兩個盤近 Sunnybrook Park， 咁嗰個係要需要住喺好高層望出去。咁但係高層未必係 everybody's cup of tea。如果你話近高爾夫球場，尤其是香港嚟嘅朋友會知道，住喺高爾夫球場唔係一個你話就有嘅場合嚟嘅。咁所以呢次個機會係幾難得。Anyways，seeing is believing。我希望即係你今日嚟咗，好多謝你今日抽時間嚟到我哋呢度咧。我真係4個字形容，就係大開眼界咯。Thank you。真係我今日嘅感覺咧，就係都係大開眼界。響呢一個我咁熟悉嘅位置，竟然有一個咁樣嘅環境，咁罕有嘅一個咁樣嘅住宅咧，喺呢個 Thorn Hill 嘅地方咧，真係大開眼界。多謝 Winnie 今日嘅邀請 ，Thank you so much。Christopher， 你一向咧都先知先覺嘅，所以我哋啱啱落成嘅呢棟樓咧，好多謝你今日抽時間過嚟睇啦，亦都希望俾聽眾朋友知道咧，有機會經過 Bayview 嘅時候咧，可以入嚟參觀下。經過 Bayview 望見呢兩棟樓咧，已經知道新嘅建築物啦，但係你真係唔知道咩叫做別有洞天，要入到嚟參觀。就算而家我望見兩棟 condo 咧，我揸車經過都唔會感受得到，係入到嚟你先可以望到嘅，咁樣先特別啊嘛。多謝 Winnie 邀請啦，今日希望有啲下次有咩好嘅介紹，啲奇景嘅嘢咧，又可以令我大開眼界之餘咧，亦都係與此同時咧，同啲聽眾分享下。唔該晒 Winnie嘅 ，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拜拜。OK。